咁大約喺年零前呢，我就拍過一個 video 咧，教大家點樣咧做一個 peppermint 嘅 facial scrub 嘅。咁個配方咧其實就好類似咧 Young Living 嘅 Satan facial scrub。咁喺呢一段期間入邊咧，有好多朋友咧都叫我咧將嗰個 video 咧翻譯成為英文，或者俾翻個咧英文嘅 subtitle 喺上邊。咁但係因為咧經過呢一年嘅時間啦，Young Living 嗰個 facial scrub 咧本身佢嗰個配方咧其實都已經轉咗㗎啦。咁而且咧我自己咧做呢一個 facial scrub 嘅時候咧，有一啲材料咧我都會轉換咗嘅。咁因為咧之前拍嗰個 video 咧有啲材料咧其實就比較難喺普通嘅 supplier 嗰度咧揾到。咁所以咧，為咗咁嘅緣故咧，我就決定咧就重新拍過一次呢個 video 啦，再教大家咧點樣去做呢一個咧peppermint 嘅磨砂嘅。咁當然啦，呢個咧亦都可以就係話唔再係 Young Living 嘅類似翻版啦。咁所以只可以話咧係一個我自己嘅一個 version 嘅 facial scrub 嚟嘅。咁但係咧，呢一個面部磨砂咧，其實我自己好中意嘅。咁我自己咧到今時今日咧，我都會咧大概咧一個禮拜左右咧都會用一次嘅。咁所以如果咧大家有興趣做呢個磨砂嘅話咧，咁就可以留意我呢個 video 啦。咁個配方咧就會擺喺呢個video 下邊嘅 description 嗰度啦。好啦，做任何護膚品之前呢，第一件事呢，我哋要確定呢，我哋有一個乾淨嘅台面。咁你所有用嘅工具啦、容器啦，其實都要呢適當咁樣去清潔同埋呢去消毒。咁之後呢，我哋可以呢開始呢預備我哋 DIY 嘅工具啦。第一個步驟呢，我哋首先呢預備我哋配方裏邊嘅水相先。好啦，咁我哋嘅 A 材料裏邊呢，首先就有蒸餾水，已經放咗喺呢個燒杯入邊㗎啦。咁喺蒸餾水呢裏邊呢，我哋加入sodium PCA。sodium PCA 呢就係一個保濕成分嚟嘅。咁佢係一個水劑啦，咁所以我哋咧加入 sodium PCA。然之後咧就可以再加埋我哋嘅 magnesium ascorbic phosphate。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維他命 C 嘅衍生物嚟嘅。咁係一個水溶性嘅材料啦，咁有幫助咧皮膚抗氧化啦，同埋咧減少咧衰老嘅跡象嘅。咁佢比起咧普通我哋平時比較常見嘅左旋維他命 C 咧，佢係比較穩定一啲，同埋咧會有機會刺激皮膚嗰個情況咧係會少啲嘅。咁所以咧我就喺我個磨砂面膜嗰度咧加入呢一個維他命 C 嘅衍生物啦。咁我哋將佢咧擺晒去落我哋個蒸餾水嗰度。好，然之後攪勻。好啦，攪勻之後咧，我哋跟住處理我哋嘅甘油同埋三鮮膠。甘油咧亦都係一個保濕劑啦，咁喺呢個杯仔度啦。咁三鮮膠咧有增稠同埋穩定我哋嘅配方嘅作用，咁所以咧我哋將咧三鮮膠加入甘油。咁將佢哋咧充分攪勻，令到啲三鮮膠咧唔會有一粒粒嘅狀態。
確定攪勻咗之後呢，我哋就可以慢慢將呢一個三鮮膠甘油嘅溶液呢，我就可以擺落我哋個水上嗰度啦。好，確定水上攪勻之後呢，我哋可以先將佢放埋一邊，然之後呢，揾另外一個燒杯，開始預備我哋嘅油上啦。好啦，跟住呢，我哋嚟混合我哋嘅油上。喺我哋呢一個燒杯入邊呢，已經有葵酸三酸甘油脂嘅份量。咁佢裏邊呢，我哋加入芒果汁、乳木果汁、跟住有 glycerol stearate， 呢一個呢係一個油包水型嘅乳化鈉嚟嘅，佢係一個低 HLB 嘅乳化鈉，幫我哋呢係令到我哋嗰個 facial scrub 呢嗰個出嚟個樣咧 creamy 一啲，咁所以我哋加咧少量嘅 glycerol stearate， 然之後有我哋今日用嘅乳化鈉係 Polar Wax， 有增稠同穩定乳化狀態嘅鯨立醇。同埋硬脂酸。好啦，咁當我哋個油上已經擺晒喺個燒杯嘅時候呢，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水上同埋油上攞去加熱啦。咁我哋將水上嘅材料同埋油上嘅材料加熱，分別加熱。咁我哋呢要水上同油上呢都要去到大約70度。咁如果呢太低溫度嘅話呢，有機會嗰個乳化狀態唔夠穩定啦。所以呢，我哋要擺返個溫度計上去，確定呢佢兩杯材料呢都係要去到70至到75度嘅。因為油上呢個份量比較少，所以呢佢會快啲呢去到70度嗰個溫度。咁喺呢個時候呢，可以首先移開嗰個油上先，咁啊繼續呢等水上呢都加熱到70度呢，我哋先將佢兩個混合。當水上同油上嘅溫度去到70度呢，我哋就可以將油上加入水上啦。利用攪拌棒將佢哋咧攪勻，大約咧需要3分鐘左右。當攪拌咧3分鐘完畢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由佢擺埋一邊放涼，直至到咧降溫去到40度以下。
降溫到40度之後呢，佢就會變成呢好 creamy 嘅狀態啦。咁我哋喺呢個時候呢，就可以預備我哋 cool down 裏邊嘅材料。我哋 cool down 裏邊嘅材料呢，有水解蠶絲蛋白、水解燕麥蛋白、跟住呢就有人參萃取。然之後呢，有尿囊素，尿囊素呢就有修補皮膚、減少皮膚炎症嘅作用。因為尿囊素呢係粉嚟嘅，咁所以呢，我哋首先呢就揾頭先啲水解蛋白同埋萃取呢，首先溶開佢先。攪勻之後呢，我哋將佢加入我哋嘅乳化咗嘅磨砂入邊，咁就將佢擺落去啦。攪勻，攪勻之後呢，我哋就加入精油。咁呢，今次我就用薰衣草精油同埋薄荷精油。咁如果你有其他你自己喜歡嘅精油呢，你都可以加嘅，就代替咗我用嘅精油。咁你記住啦，薄荷精油呢，咁就有啲朋友係唔適宜用嘅，咁你自己要小心留意啦。同埋呢，薄荷精油呢，因為嗰個刺激比較勁啊，咁如果你落薄荷精油嘅話呢，咁你要好小心，你嗰個磨砂呢唔好用得太接近個眼睛，否則呢，你嗰啲好涼嗰種感覺呢就會攻入眼嘅。咁如果你係好擔心嘅話呢，就應該要改用其他精油啦。咁不過我自己呢，我就都有用慣薄荷精油喺面部嘅產品嘅，咁所以我就幾喜歡薄荷精油呢，用完之後呢，涼涼地嘅感覺。咁呢個薄荷精油啦，頭先就加咗薰衣草精油。好，跟住攪勻。然之後呢，加入我哋嘅抗菌劑。抗菌劑呢，我今日就用一隻天然抗菌劑，叫做 GeoGuard ECT。咁佢用嘅比例呢，就上限係1% 啦，咁所以呢，我喺呢度呢，我就會加1% 嘅 GeoGuard ECT 啦。
最後加埋我哋嘅維他命 E， 維他命 E 咧就係抗氧化劑嚟嘅。咁因為我哋咧天然油脂同埋個精油嗰個比例咧唔算好高，咁所以咧我只係落少量嘅維他命 E 咧已經足夠啦。攪勻。好啦，攪勻之後咧，其實你見到佢個質地咧，有少少似一個 cream 咁樣嘅。咁其實咧，我哋呢個磨砂咧係類似一啲cream 狀滋潤型嘅磨砂嚟嘅。咁佢就並唔係一個清潔用嘅磨砂啦，即係因為唔同一啲好似用起泡劑整嘅磨砂嘅，咁所以佢嘅清潔力咧唔高嘅。咁呢個磨砂咧就應該就要係你洗完面之後咧先愛嚟用，係幫你咧有助去你嘅角質層嘅啫。好啦，咁而家咧攪勻晒之後咧，我哋要做一樣好重要嘅嘢咧，就係要測試同埋調節佢個 pH 嘅。咁我哋咧可以攞個pH meter 啦，又或者你屋企咧用一啲比較準確嘅 pH 試紙都可以嘅。好啦，嗱，咁測試完出嚟咧，我哋嗰個產品咧個 pH 值就係大約係5.94。咁其實呢個咧係一個非常適合嘅 pH 值嚟嘅，因為咧本身咧我就希望咧呢一個產品裏邊嘅 pH 值咧可以係去到6咗緊嘅。咁就唔好偏離pH 6咧太遠，因為咧我哋嗰個magnesium ascorbate phosphate 咧。其實就最好大約咧喺6嘅 pH 環境嘅，否則咧偏離太遠嘅話咧我哋嗰個維他命 C 衍生物，即係我哋簡稱叫 MAP 啦，佢有機會變色嘅，咁所以咧就最好大約喺翻呢個6嘅水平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咧本身呢個配方咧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好同埋好接近嘅 pH 值啦，咁我哋就唔需要去調節佢嘅 pH。咁但係如果咧第時你自己改動個配方嘅時候咧，你 check 出嚟嗰個 pH 值咧係有比較大嘅偏差嘅話咧，咁請你就要去調節翻個 pH 值咧，大約去6嗰個水平啦。咁所以咧，今日我哋好彩，唔需要調節啦。好啦，到最後我哋咧就會加埋我哋嘅磨砂粒子落去嘅。咁我今日加嘅磨砂粒子咧，就係一啲 walnut shell， 係啦，好幼細嘅合桃殼粉嚟嘅。咁我自己咧就會鍾意嗰個磨砂粒子咧，大約係5% 左右。咁你可以咧按自己嘅喜好咧去加減嘅。落咗之後咧就攪勻。咁出嚟咧個狀態咧就係咁樣嘅，好似有啲 cream 裏邊咧有啲磨砂粒子。咁walnut shell 咧係一個好溫和嘅磨砂粒子嚟嘅。咁佢咧磨完之後咧，你塊面唔會覺得即係好似俾啲好粗鞋嘅嘢去刮你塊面啦。咁所以咧用喺面咧，我通常就會比較多用walnut shell 嘅。咁如果係身體磨砂嘅話咧，我就會比較鍾意用糖或者鹽去做啦。咁但係咧面部磨砂咧，我覺得應該要溫和一啲。好啦，咁啊整完之後咧，佢個狀態咧，你會覺得
好似未係好結咁樣嘅，咁呢個係正常嘅，因為呢，我哋用嘅 Polar Wax 呢，通常都要擺過一晚呢，佢先會去到佢最後尾嘅濃稠度。咁所以你可以而家入樽又得，或者呢，將呢個燒杯裏邊嘅產品冚住佢，聽日呢，先再檢查同埋入樽都可以嘅。咁咧呢個磨砂就大功告成啦，咁啊完成咗之後呢，就入樽啦，咁啊大約1個禮拜呢，就用一次，咁咧我就通常呢，我就喜歡呢將佢擠落濕濕地嘅面啦，然之後呢，輕輕磨砂。磨完之後呢，我會當佢呢好似一個 mask 咁樣呢敷一陣，大約呢5至10分鐘，然之後呢，我先會將佢沖咗去嘅。咁你發覺呢，你用完之後呢，塊面呢會非常之滑淨，感覺呢好平滑，同埋呢好柔軟嗰種感覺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呢，可以跟我下邊嗰個配方呢去試下啦。如果你中意我嘅 video 嘅話呢，記得俾個 like 我，咁我呢以後呢就會分享多啲配方俾大家噶啦。拜拜。